嚟到元朗，唔系带你睇新盘啊，系带你睇元朗两个职王。职王代表咩啊？大咯。听讲咧，仲有个厅大到可以打乒乓波添啊！想知喺边？睇片之前记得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Boss My 嘅 YouTube channel 啊！而家出发。哇，今日嘅天好蓝啊！我哋第一站就去睇呢个 Yoho Town 啊。咁 Yoho Town 咧就系2004年入伙咁。細我少少啦，17年樓齡啦，咁佢就有8棟嘅。咁我哋今日睇嘅咧就係喺第6座嘅高層樓王單位，而家入去睇下啦。佢個走廊咧都好光猛嘅，咁啊17年嚟講啊，差唔多真係。而家嚟到 Yoho Town 6座高层 boy 单位，实用咧就系637尺嘅楼王啦。其实咧，就算你唔系住喺元朗，对 Yoho 应该唔陌生噶啦。咁 Yoho Town 呢度咧，其实喺西铁站步行大约10分钟啦，沿途咧可以经Yoho Mall 咁样行，咁啊10分钟就到噶啦。咁路途都唔会话太辛苦嘅。嚟呢个单位，不如睇下个厨房先啦。咁呢个厨房咧，其实个面积嚟讲都真系几大，可以3个人一齐。煮嘢食啊！咁至於個設計方面咧，同埋個裝修上咧，咁我用4個字形容啦，保養得宜啦。因為咧，業主係2007年買嚟自住噶嘛，到而家嚟講，我覺得都算唔錯噶啦。咁另外有洗衣機啦、微波爐啦、雪櫃啦、爐頭都有。咁咧，如果買入之後咧，呢度就可以慳翻一筆啦。好，我哋係咪好想睇廳呢？唔睇啊，唔睇住啊，唔睇住啊，我哋睇咗細房先。呢、這個單位就有3間房嘅，咁我哋睇其中一間細房。咁細房咧，頭先我已經量度過個位置啦。咁其實呢度擺床又得，呢度擺床都得，都可以擺到一張3.5尺到嘅單人床。咁你問我咧，我最中意咧，我就會想咁樣擺咯，個床頭擺喺度，因為我中意咧俾陽光射落我塊面嘅感覺啊嘛。同埋呢個窗台位咧都可以唔好浪費，呢度可以當埋床頭櫃咁樣用啊，咁就可以擺下啲濕聲嘢啦、電話啦、擺設咁樣啦。而呢個位咧就可以擺梳妝台、衣櫃。我再貪心啲啊，我覺得呢個位仲可以畫一個高身櫃，可以擺一啲平時唔係常用嘅嘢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就2個細房，一個主人房，咁2個細房面積就差唔多，唔嘥你哋時間啦。所以我哋而家直入主題，睇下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咧，個業主都好識慳位啦，咁就變咗一個地台床啦。咁我而家企喺呢幾格位置咧，都下面全部都係儲物嘅地方啦。咁儲完物之後，再上一層咧。其實已經係可以擺多張4.5尺嘅雙人床。咁其實呢個窗台位咧，我覺得可以咧變埋一個梳化墊嘅位置，咁就可以坐喺度望住個山景，咁都幾超嘅。就有個主人廁啦，呢、這個單位就有2個洗手間，咁我哋睇其中一個就算啦，因為咧2個洗手間無論開即同 design 上都可以話一樣啦。好，呢、這個主人廁咧，咁其實佢就浴缸設計啦，同埋咧係明廁嚟嘅，有窗嘅。雖然2007年住到依家啦，但係睇落咧係乾淨，起碼冇菌黑邊啊，即係夠唔緊要，乾淨先最重要啊嘛。咁好啦，我哋出翻去個廳嗰度先。嗱，客廳咧話曬係職王啊嘛，有乜特別呢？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咗飯廳先啦。嗱，咁飯廳業主又係整咗啲櫃啦，又中意啊用翻啦。咁到4人餐台就冇乜問題噶啦。同埋咧，我想講下呢個對流窗。雖然咧對流窗就有啲舊嘅屋苑都有啦，但係咧佢呢度望出去嗰個氣槽係好乾淨。因為我睇過某一啲二手屋苑咧，雖然有對流窗，但係唔會打開，因為出面咧好撈教啦。但係呢度係乾淨，真係打得開嚟用嘅，同埋吹出嚟係真係有風嘅，係舒服嘅。咁另外客廳都係啦，即係完全電視梳化好舒服嘅睇得。但係佢值錢在喺邊度呢？值錢在就係
佢個 view 啊！仲有咧，因為咧呢個單位係向南噶，向南有咩好啊？人哋都話啦，買樓要買向南樓。嗱，而家烈日當空啊，中午12:01嘅時間，個太陽射落我個頭度咧，我都唔會覺得熱嘅，同埋有啲風啦。呢個就係向南樓嘅好處，同埋大家望出去，其實係無遮擋噶。即係下面嗰啲就係啲好矮嘅村屋啦，其實咁其實你可以跨過曬，你望到成個山景。元朗係一個四面環山嘅地方嚟噶嘛，咁樣望到都好舒服咯。咁同埋講前少少啊，呢個單位2004年一手買入嘅時候咧，就係2,260,000，咁而家嘅業主咧已經叫到1,120,000啦，即係屈指一線，都已經有近5倍嘅升幅啦。哇，真係好勁啊 ！Yoho 呢度，不過聽講咧。新元朗中心有個巨廳式王，好似仲犀利喎！大家都知啦，我最中意啲大嘅嘢噶嘛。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不過我哋而家嚟到咧新元朗中心，這個呢個咧就係93年樓，老咗少少啦，我又細句少少咁，但係咧佢外面咧係保養得幾好。即係93年樓，即係大概20多年啦，同埋佢個大堂都幾 grand 嘅。我以後要進來了，嚟到呢個新元朗中心5座低層 A 室，呢個單位就係實用870尺啦。哇，其實呢個咧就係呢個屋苑嘅樓王職王啦。究竟是怎樣的呢？我們去個廚房看看先。這個廚房業主應該之前都有簡單翻新過了，看下來的使用狀況都還好的。剛才我就度過了，因為在這裡整了一個7尺長的工作台面，即是我幻想一下，切東西就可以站兩個人，洗東西一個人，煮東西一個人，同時可以容納4個人。還有在這裡再整了一個嵌入式的焗爐，預留了這個雪櫃位啦，同埋洗衣機位，咁同埋咧佢儲櫃咧，其實有位嘅都做到滿曬啦，咁儲物量咧應該就冇問題嘅。即係咧職王咧呢個廚房對得住呢個職王呢個朵啊，咁同埋頭先入屋之後咧就見到呢個吧台啦，有一眼錯覺以為唔係啊嘛，咁大家屋都要用開放式廚房。好彩唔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業主應該做出嚟係吧台飲嘅嘢超下或者攞嚟做下嘢咁樣嘅。其實如果唔用呢個吧台嘅話，呢個廳到底有幾大咧？頭先我已經度過啦，咁由電視櫃去到門口咧就有18尺，咁至於客飯廳呢邊咧就有大約16尺啦。邊個概念大家？如果啊，我唔要呢個吧台，我就可以擺到一張。標準 size 嘅乒乓波台啦，因為標準 size 咧長咧大約就係8尺幾，咁我都仲有大約10尺嘅位置去擺梳化同電視，咁我咪可以成日打乒乓波咯。咁至於咧飯廳呢度咧，咁都係有對流窗啦。我覺得舊樓有個好處就係呢啲咧係做得好足嘅，咁就其實。對流窗的好處就是開了兩邊窗之後呢，其實真的秋天啊夏天都可以很涼爽的。好了，這個單位呢就有4房2廁，你先看那個小房先下。這個呢就應該是業主預留給工人姐姐住啦，之前其實看到都擺了一張單人床，其實旁邊的儲物位都做得多的，其實貪心一點呢，這裡做埋都得，都是有窗的。還有呢，職王是什麼？廳大房大嘛，誰知道他的小房都真的很大，你看看。其實我覺得呢業主呢應該是想 train 一下他的小朋友啊，都是咁大間房都是瞓單人床，其實絕對是可以做到雙人床的。同埋咧，呢度做完之後啦，其實呢度有個書台，書台的位置都很合理嘅。同埋佢偷埋個窗台位咁樣做啦，咁就變相實用啲。但係比著我啊，我會雙人床，再加書台，呢度再加個衣櫃，其實都仲有好多位剩咯。呢間房真係有啲癲啊！
我哋咧直入主題，睇下個主人房。呢、這個主人房犀利啦！我頭先睇過，我度過，大約我而家身處嘅鏡頭見到嘅 area 啦，大約有100尺度，同埋三邊卧床，100尺嘅房好基本啦，係咪先？咁大间房吓、有主人似好合理啊！咁呢个咧就系浴缸设计啦。咁呢啲基本嘢咁就唔睇住啦。最紧要系佢呢度有一个行得入去嘅衣帽间啊！你睇下，喂，呢啲衣帽间先啱我嘅身份噶嘛？话晒我都系睇楼界新晋 KOL 啊嘛，系咪？我住嘅地方冇翻个衣帽间，边度似样啊？嗱，呢度储物量完全足够。呢度啦，呢度啦，其實如果你下面再可以擺曬櫃，其實真係兩個人入嚟揀衫都 OK 咯，同埋佢有個趟門整咗，不過我就覺得唔需要拉埋個門都得。其實佢呢個面積咧係大過好多納米盤嘅開放式單位咯，即係樓王屈機咯。咁另外咧，頭先嗰個。主人廁咧就係浴缸設計啦，呢個就係企缸設計。咁啊，導演呢個時候可以去一去片啦。呢個單位咧，唔講唔知，業主咧係1993年第一手買入，住到而家，即係成28年啦。咁睇得出都有翻新過啦。哇！但系咧，呢啲都唔系重點，重點係嗰個升值啊！嗱，佢1993年買入嘅時候咧，就係255萬，而家叫價咧就係1220萬，即系咧咁樣線線下咧個升幅咧已經有成近5倍啊！同埋咧，積王咧發現咧都係向南啊，呢個都係向南啦，不過佢就係低層，但系咧低層嚟講呢個 view 咧都算開揚啦。嗰、那個就係無阻擋山景，但係呢度咧就係廳大房大，你又點揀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最後記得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Boss Mike 嘅 YouTube channel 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人哋話大西北係上車聖地，以2003年 Yohotan 開賣嘅時候為例，當時係用建築面積計算，首批建築尺價1560蚊，實用尺價大約超過2000蚊。再比较翻南厂屋苑太古城同期建筑平均尺价大约2900蚊，实用尺价大约3400蚊。时间再翻到嚟2021年，17年嚟太古城超过4倍升幅，而 Yohotan 更加劲啊，超过7倍升幅。元朗楼价其实已经跑赢市区啦。一元朗区我哋嘅楼咧就。好多受惠喺林鄭 plan 嗰個受惠之下啦，咁我哋800萬以內可以做到90%按揭啦。咁我哋 Yoho 系列咧，仲有少部分嘅Yoho 系列嗰啲單位咧，兩房單位仲可以做到800萬以內嘅。咁亦都係因為受惠呢個 plan， 好多嘅周邊嘅屋苑咧，亦都係可以做到高成數按揭，所以好多年青人就嚟咗我哋呢一區上車置業嘅。元朗站上面最後一個新盤就係竹木巨盤，就係 Yoho Hub。咁係新鴻基打造 Yoho 圈入面咧最後一個項目嚟㗎，因為附近已經係冇曬地皮再起㗎啦。